好啦，到咗呢個第六題咧，就哇，好多人都喺度鬧人啦。呢個題出咗啲乜鬼嘢咧？之前啲 binomial 都係送分噶嘛。咁呢一題嘅第六題就真係刺激嘅，好多人都唔知道佢喺度噏乜，都喺度喊晒，都係因為呢一題嘅。好，我哋嚟睇下佢究竟呢個題做咗乜鬼 Q 嘢先。首先咧就係 A 問啦，A 問就係比較常規嘅一個簡化啦。咁我 left hand side 係 x square 嘅 x cube 加一嘅 n 加二次方，然後下邊咧係 x 嘅 x cube 減一嘅 n 次方。所以佢就係分母呢度咧就係x 嘅3n 加4啦。然之後係佢嘅呢個 x cube 加一嘅 square，然後係 x cube 加一嘅 n 次方，x cube 減一嘅 n 次方。咁後邊呢兩個就可以並埋一齊，就等於右邊噶啦。好，咁睇A 問都唔係好恐怖啫，我哋睇下 B 問喺度講乜 Q 嘢先。B 問嘅話 ，find the least positive integer。positive。好多人睇咗好鬼耐都唔知道佢呢句話喺度講咩嚇。Positive integer are such that the coefficient of xr in the expansion is non-zero. Hence, find this coefficient. 好，呢個究竟喺度講咩咧？就係我哋先諗下佢呢個嘢喺 A 問入邊係代表咗乜嘢先？對於 B 問嚟講，其實佢嘅就係 n 等於8啦。n 等於8嘅話，咁呢個嘢咧，我哋就會變成咗 x cube 加一的 square 乘上 x 嘅6次方減一的8次方 over 呢個 x 嘅28次方嘅。咁 generally 咧，我哋都會將佢展開嘅 x cube 加2 x cube 加一嘅再乘上 x6減一的8次方，再除呢個 x 嘅28次方嘅。好，我哋嚟分析一下，佢做緊乜嘢咧？就係先睇下分子啦。分子嘅話會係 x 嘅6次方乘上呢一 q 嘢，2x 嘅6次方乘呢一 q 嘢，再加上1乘呢一 q 嘢嘅。喺咁嘅情況底下嘅話咧，我哋就分類討論啦。x 嘅6次方，咁佢乘過嚟呢度嘅話，佢嘅 exponential 咧，就或者佢指數咧 index 咧，有會有幾多種情況咧？就係6啦、12啦、18啦，一直咁到咗48加6係54嘅。呢個就係分子嘅喎。咁分母把分母都考埋嚟入去嘅話咧，就係整體嘅話咧，佢就會係6減28，呢個負22，呢個係負16，呢個係負10，呢個係負4，然後係2啦，咁一直咁到咗26嘅。呢個係 x 嘅6次方啦。咁到咗呢個 2x 嘅3次方呢度咧，佢嘅指數嘅話就會係直接減3啦，就係負25、負19、負13、負7、負1、5，一直咁到咗呢個48加3係48加3，26減3 26啦。呢個係佢嘅指數。然後係如果我哋揀嘅1嘅話咧，佢就係負28啦。咁一直咁寫埋落去啦，負22、負16、負10、負4、2，一直到呢個20嘅。好，呢個都係總噶啦。咁我哋睇下佢呢個係佢所有嘅 term 嘅一個 index 嘅情況啦。佢話係 least positive
integer r，即係 x 加 r 次方。我哋諗下，我哋最低嘅指數其實就係2喎。因為咧，我哋只有3種情況嘅，即係揀佢、揀佢或者揀佢。而呢度嘅最細嘅整數咧係2，呢度最細整數係5，呢度最細嘅整數咧係2嘅。所以個 least positive integer r is 2，r 係等於2嘅。嗱，我希望你聽得明啦，但係聽唔明嘅話，我已經好盡力咁去講噶啦。因為呢個嘢真係好多人都好難去理解佢喺度究竟想表達啲乜嘢。好，我哋知道咗 r 係等於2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好簡單咁可以求出佢嘅係數啦。咁如果佢係揀 x 係得6次方嘅話，如果 x 係揀6次方嘅，再右邊呢個括號嘅話咧，佢就係需要去揀幾多次咧？其實佢就係要揀呢個30次，總共係30次，咁佢要揀5次啦，就係 C85 x6的5次方。唔好意思，佢要揀4次，4次4×6=24，24加6係30，30再減2/2，然之後係講明呢個-1咧係要揀4次嘅，最後再除呢個 x 嘅28嘅，咁佢係會得到呢個係數，我睇下結果先，70。然之後如果我哋係揀1嘅話咧，咁佢就係1乘上 C85啦，x6次方要減5次嘅負1，我哋要減3次喎，然後再 over 呢個 x 嘅28啦，咁佢其實佢係數係負嘅56嘅。好，我哋呢個 x square 啦，呢個 x square 啦，所以咧喺 least positive integer r，即係喺 r 等於2嘅時候，佢嘅 coefficient 係呢兩個兼密埋起嚟啦，所以佢 coefficient 係70減56等於14。OK，呢個就係 B 文㗎啦。我哋再嚟睇呢個 C 文，我先 clean 呢個咩先。C 文嘅話，佢係話呢個 someone can state that there exists a positive integer n such that there is a non-zero constant term。non-zero constant term。non-zero constant term 嘅話咧，就係呢度係 constant。首先呢個又係用到 A 文啦，佢又會轉成右邊呢個喎。我哋再嚟分析一下啦。佢其實就係 x 嘅3次方加1。算啦，我就係用呢個啦，我就喺呢度嘅右邊呢度寫，喺呢度嘅右邊，喺呢度嘅右邊咁寫嘅話咧，佢嘅係數 x 嘅6次方嘅，如果我哋揀 x 嘅6次方啦，佢嘅係數係會有從呢個-22、-16、-10、-4、2，咁一直到呢個揀咗6、8，咁佢一直係到咗咩嘅喎？佢嘅結構係6加上6n 嘅結構啦，再減去28，即係6n 減16，睇下先。n 等於唔係6n 減28，呢個佢 general form 啦。好，如果我哋係揀呢個 x 嘅3次方咧，佢嘅 general form 係呢個，佢對佢 index 嘅 general form 咧係呢個6n 減31。
如果揀一嘅話，佢係6n 減34。所以咧，無論係呢個定係呢個定係呢個，佢都係永遠到唔到呢個 constant term 嘅。所以呢三種 case 都到唔到，呢三類 term 都係到唔到嘅，所以係 disagree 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要整體咁分析一下佢啲 term 究竟係啲乜嘢。我哋考呢個 binomial，我哋呢個想像力究竟達唔達標咧？我哋呢個究竟對呢個 binomial，因為 binomial 咧，佢唔係我哋單止要用呢個公式，係有呢個將一個好複雜嘅 term 去展開嘅能力嘅。所以呢題今年真係考得特別嘅難啊！希望大家可以多啲人做出呢個題目嘅 B 問同 C 問啦。希望我相信大部分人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好。